你問啦。今日你哋嚟到呢個西九中心啦，嗯一個上港大場一個新嘅嗯，今日咧有咩嘅應對？咁好開心啦！今日邀請到過嚟啦，咁欣賞到佢哋嘅新歌啦，咁希望佢哋大賣啦，同埋紅紅火火，恭喜晒黃蓉，恭喜晒！最近做翻工作啦，工作又可以有啲咩？嚟緊我哋要上內地做一啲工作啦，咁基於我嘅普通話係十分之差嘅，已經俾人話，咁我要靠個翻譯啦，係咪啊？盡量幫到幾多就幫幾多啦，呢個排練啦。咁跟住除咗內地嘅演出之外咧，咁我哋嚟緊好多嘅 project，我哋都會合作啦。嚟緊，因為我真係普通話唔好，要靠你啦，所有嘢。咁我嘅新嘅拍檔啦，咁跟住希望嚟緊其他嘅 project 都未必關於娛樂嘅事啦，當然有娛樂嘅嘢啦，亦都關於娛樂嘅新嘅大計都會嘅。仲籌備緊，仲籌備緊嘅，所以大家有啲乜嘢需要我哋咧，就支持我哋揾我哋啦。嗯。哇！車就真係要靠你啦，你最熟啦，係因為你好多車嘅嘢係要靠你啦嚟緊。咁跟住都會啊，因為車我自己幾中意車嘅，同埋你都幾中意車啦。咁同埋我有啲朋友都係賽車手嚟嘅，咁佢都有叫過我哋一齊去玩賽車嘅。咁希望多啲喺依方向可以認識多啲啦，係咪啊？關於車嘅嘢，同介紹俾大家多啲車嘅嘢，同埋希望多啲車嘅廣告揾我哋啦，都係咪？多謝。